Hello， 大家好。我哋今日嚟睇一睇咧，係赤柱正灘對開呢個大潭灣，週末又好，平時又好啦，都好多水上活動嘅。咁喺正對面嗰度咧，就有紅山半島，咁啊好靚嘅洋房啦。咁另外一邊咧就有美國會喺呢度。而家喺香港要揾一個屋連地係非常之罕有。咁呢間屋連地有海景嘅係更加罕有。呢間屋咧又有6700尺地。咁中間咧就起咗一間獨立屋，係4800尺，有4個房，其中3個係套房。我而家咧就企喺嗰個中空廳嗰度，個中空廳嗰度有大約20尺高啦。如果我一轉身咧，就係望出去海嗰度啦。個廳嘅另外一邊咧就有飯廳啦。飯廳呢度咧都可以望到泳池同埋外邊嘅，都一樣食飯嗰陣時都有去海景嘅。我哋依家咧就喺嗰個主人房對出嚟嗰個露台嗰度，大概有123尺度啦。佢哋需要譬如話可以放個梳化喺度啊，飲杯咖啡啊，非常之舒服。外邊嘅景觀又靚，呢個環境啊，即係邊個住喺度，邊個都身心舒暢啦咁樣。呢間屋咧就配備咗一個無邊際嘅泳池，10米乘5米。就喺廚房行2步就出嚟，嗰個泳池咧向正就係前面大海。頭先咧我哋講咧就係戶外空間度咧有大概3500尺，咁之前咧講就係嗰個花園同埋個泳池咧大概佔咗一半到，咁另外一半咧就係喺呢個空間啦，就係喺個大閘之後有一個空間可以做停車位嘅。咁買獨立屋連地咧有個特大好處就係有高牆大閘。咁咧就顯得你個屋咧就尊貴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